今日會拍呢條片就係教大家點樣 jailbreak 你嘅 iOS 6裝置。好啦，事不宜遲，開始啦。好啦，不如等我介紹下今次越獄嘅軟件係咩咧？叫做 Everson， 係由一隊越獄團隊叫做 EVAD3RS 整出嚟嘅。好啦，不如等我講下越獄需要啲咩啦，就係要你5分鐘嘅時間啦。一部電腦係最少係用 Windows XP 或者 Mac 10.6或者 Linux 嘅。之後要 iTunes 啦，你要備份你嘅裝置。之後就係要一部 iPhone、iPad 或者 iPod 係行緊 iOS 6至到 iOS 6.1.2 嘅，即係話 6.1.3 同埋 6.1.4 係唔支援嘅。之後一條 USB 線係連接你嘅裝置到電腦啦。之後有咩重要嘅嘢咧？就係你喺越獄之前就係要備份你嘅裝置啦。你可以參考呢個網址了解點樣正確備份嘅。之後喺越獄之前咧，你一定要關閉你嘅密碼，唔係就會有問題啦。同埋喺越獄嗰陣時咧，你唔好搞你嘅 iOS 裝置或者開 iTunes 啦。如果喺越獄嗰陣時有出現咗有啲問題，可能停咗喺邊度咧，係好安全去重新 jailbreak 嘅。你只要撳實 Home Button 同埋 Power Button 大約10秒度啦，你部機就可以 reboot 啦。好啦，不如等我講下點樣下載 Everson 啦。好簡單咧，只要去個網址 evasi0n.com 之後，你會見到有3個掣嘅，你揀翻你嘅作業系統撳入去，佢就下載到啦。或者你可以去我嘅網址 tom.dreamhome.hk 有個下載專區，你都可以嗰度下載都得嘅。或者喺下邊描述嗰度直接撳入條 link 下載都得嘅。好啦，不如等我而家做示範啦。首先你將下載咗嘅 Everson 開咗佢啦，你會見到呢個版面，之後再將你嘅裝置連接到電腦，之後 Everson 咧就會知道你嘅裝置係咩嘅。我嘅裝置已經 jailbreak 咗，係用呢個方法。我為咗示範就 jailbreak 多次啦，係冇乜問題嘅。之後其實呢個過程係你唔使點做嘢，你係等就得啦。你可以飲杯水啊，食件蛋糕啊，聽下音樂啊，咁就 jailbreak 完部機啦。你可以 skip 呢條片嘅，因為我唔想 cut 呢條片，就係想將成個過程就係記錄低佢啦。點解我唔 restore 翻部機再 jailbreak 咧？因為而家 iPad 3咧係唔可以 restore 翻去 6.1.2， 一定要 restore 去最新嘅版本。如果你唔想睇個過程咧，你可以 skip 到去7分45秒嘅。
好啦，等咗咁耐，你就會見到 Everson 就會叫你去解鎖你啲裝置，之後再撳 Jailbreak 啦，或者解鎖，之後你會揾到一個越獄嘅 app 咁嘅嘢，之後撳一下就得啦，之後唔好再搞啦。好啦，繼續等啦，差唔多完成啦。記得啊，喺個步驟就唔好掂部機啊。之後你解鎖咗部機啦，你會見到個 Cydia 嘅圖案嘅，你可以撳入去啦。如果開到嘅話呢，就代表你成功 Jailbreak 啦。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呢，成功越獄啦。如果成功嘅話呢，就俾個 like 我啦。或者如果你對我個頻道有興趣嘅話呢，你可以訂閱我個頻道啦。或者如果你喺越獄上面遇到有咩問題，可以 send email 俾我嘅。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